晨，捉鬼課程第一堂，首先想同大家解釋下恐懼嘅定義。想了解何謂恐懼，好簡單。邊個夠膽錫佢？我嚟。臭到啊！頂部，我認輸。算啦，你望到我咁耐，都算好嘢噶啦。訓練係由淺入深噶嘛，使唔使嚟就咁高度數先？啱嘅，玩個樣啊！呢度有屎一篤，邊個夠膽掂佢？咁多嘢唔玩，你使唔使玩屎咁核突嘅嘢啊 Why not 啊？你咁講係因為你懶係受過高等教育，出入又懶係上流社會，係你嘅懶係學識認為屎就係無聊同埋污穢嘅，就等於你老母或者大姨媽由細到大話俾你聽鬼就係恐怖嘅一樣。所以就算篤屎唔臭，你都一樣睇佢唔起。鬼唔埋嚟咬你，你都一樣會驚。如果我哋能夠反轉呢個觀念咁就得啦，夠膽埋嚟鬥下佢啊！我掂咗啦，體驗到咩恐懼啊？練到啲咩咁巴閉啊？若然係咁咧，救命啊！學嘢呢個時候啦，呢位生就係擺脫唔到傳統嘅觀念，所以一吻我就死。旁門左動。如果想練習點克服恐懼，就要靠呢支電光炮。大家望一望，條引咁長，明知點着咗個有排先爆嘅，但係要你揸住佢咧就硬大膽到淆底嘅。但係我唔錫佢喎。正話攞錯咗支超快速引爆電光炮，但係我淚都冇流過一滴嘅，大家知我沙撲啦。訓練亦唔會因為少少嘅意外而中斷，家下繼續。醫生話淨係爆哨咗我棚牙已經算係不幸中之大幸，但係我嘅傷勢眨下眼就變得咁嚴重嘅時候咧，再多次意外添，就恐防唔能夠再坐喺度教導大家，所以我嗱嗱聲將個訓練嚟到升級，加你哋要接受俄羅斯練膽大法嘅挑戰。我點着條引嘅時間咧就揼揼圈咁傳，睇下邊個唔好彩啦。我唔想好似佢咁啊！定啲，對唔住，壓力太大，我唔玩啦！我盤條命嚟教導你哋，邊個有膽走？錯！快啲啊！喂，快啲啊，大佬！體驗到恐懼嘅可怕嚟啊！你爆咯，俾你！使唔使咁快啊？係咁快啊！揸住啊！等先，到你啊！唔好炸低低啊！緊嘢！等先都話。阿險你咁啊，等下都唔得。老婆啊，攞過嚟啊！你戴頭盔都不特止，仲着埋避彈衣，正冚家產啊你！瀨嘢！鬼其實係一種能量，佢無分日夜咁存在喺呢個世界上面。如果係一啲枉死嘅復仇鬼咧，因為個能量大，所以可以影響到我哋嘅視網膜神經，令我哋產生幻覺。上次你哋睇到你老太嘅鬼魂就係一個例子。能量再大啲嘅話，可以影響埋我哋嘅腦細胞同埋運動神經，稱之為鬼上身。李氏夫婦分分鐘就係呢一隻，不過呢啲情況係好少。反而係一啲對我哋冇影響嘅遊魂野鬼，就周街都係。嗱，嗰度有一隻，天花板有一隻，同埋我隔離都仆咗隻。喂，老友，聽時聽，唔好搭膊頭得嘛？唔該。
我受咗內傷唔激得噶啦。你正經啲講點捉鬼啦？捉鬼用保鮮紙，打鬼用朱古力。因為保鮮紙含有一種硝酸氧化硫咧，咁啊可以將鬼嘅能量分子包住嘅。朱古力就含有牛奶，啊鬼啊怕牛啊嘛，所以幫閻羅王打工嗰扎都係牛頭多過馬面嘅。見點啊你？有反應啊！咁啊再同大家玩啲新嘢。呢真唔係你識得唔晒口水，係牛眼淚。我哋薄地搽一浸咗雙眼咧，就會見到所謂遊魂野鬼啦。啲鬼咧，啲鬼啊！叫你哋查快啲嘅咧，走晒！屌，忍冇啊！你個喐啊！等咪住！嗱，話我完嗰度隻紅衫啊、長頭髮嗰隻啊，睇唔睇到啊？誒，傷害人啊！冇用！點啊？俾多次機會佢，追！喂，賠錢啦！你打爛晒啲嘢。走去邊啊？紅衫長頭髮係呢個啦！水啊！冇走啊！我個銀包咧？喂，阿伯，你坐住我銀包啊！阿伯，唔該借借。我死咗幾廿年，你係第一個見到我啫。不如大家做個朋友咧。真係有鬼啊！屌，你條忽得妹日光日擺喺度拍丸，十足十我老婆。你做咩？想打劫啊？你做咩？起身！佢真係有脈搏㗎，可能唔係嗰挺嘢喎。黐線嘅，把脈嘅咩？聽心跳㗎嘛？咦，你真係有心跳喎？我唔信。係喎，我都唔信。冇可能嘅，行開啦！輪到我啦。喂，我仲未掂啊！心跳驗咗啦，大家認為點啊？驗過第二咗啦。好。